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Andy。今次同大家介紹嘅項目咧就叫大華悅庭。咁佢係一個靠近深圳地鐵站嘅項目嚟嘅，純住宅項目。咁同埋佢最新推出咗一個新嘅第6棟，亦都咧有3個活動嘅喎。咁事不宜遲啦，入去售樓部咧同大家再詳細去講解下先。OK， 咁而家咧入到售樓部，同大家講一講呢個項目佢嘅交通啦同埋配套先。大華悅庭咧就位處呢個位置，佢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深圳14號線嘅坑子站啦。咁由坑子站佢嘅 B 出口啦，就可以坐 M136兩個站咧，就翻到去樓盤。跟住由樓盤再搭翻同一樣 M136嘅話咧，就去到坑子地鐵站嘅 C 出口，咁就喺旁邊嘅啫。OK， 咁啊時間大概係8分鐘左右，咁啊距離只係2公里嘅啫。OK， 咁呢個項目咧其實佢分別咧有兩個地區周邊同埋或者係深圳坑子站嘅配套咧，都可以享用到嘅喎。我哋首先睇下大華悅庭嘅周邊先。大華悅庭周邊咧，佢有一個塘井市場街市同埋呢個紅裕街市，係啦，咁都係相距於幾百米嘅啫。咁亦都有個大潤發嘅超市啦。咁而喺坑子站佢周邊 B 出口旁邊咧，有3個商場，係啦，咁呢啲都係已經有㗎啦。有一個屏山區嘅婦幼保健院喺坑子站嘅旁邊。而呢一個位置亦都咧有個人民醫院3甲級嘅人民醫院就喺坑子站嗰度，所以醫療、購物同埋買餸嘅話咧，其實呢邊都係齊晒同埋現成有㗎啦。OK， 嗱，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幅圖啊，呢幅圖咧佢就係深圳地14號線中間會經過啲咩站啦？坑子站過去咧，大運站咧就大概係20分鐘左右，跟住咧去到江夏北就可以轉乘10號線去到福田口岸。或者咧係喺布吉嗰度咧轉乘去到老街，之後再去羅湖口岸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OK， 咁而家同大家講一講咧佢嘅沙盤先。大家見到嘅1棟、2棟、7棟同埋8棟已經開賣咗一段時間㗎啦，咁亦都賣得七七八八。新加推咧就係第6棟，總層高咧就係23層。大家可以留意到咧，其實佢每一棟佢嘅樓層咧就唔會特別高。有啲23、24或者25，咁其實如果成個小區佢嘅樓層唔係特別高嘅話咧，可以咧令到佢嘅來源更加多嘅採光。大華悅庭咧，佢裏面有一個兒童公園，有啲草坪咁樣休閒嘅地方，亦都有跑步嘅。咁但係咧呢度就冇泳池。喺佢門口咧會有商業街，旁邊咧9棟係10棟就係佢2期嚟嘅。OK， 咁我哋去實體樓1棟嗰度睇佢嘅示範單位先啦。OK， 咁而家咧，我上到去1棟嘅4樓，同大家去實體樓度睇示範單位。咁首先咧，會睇呢一個戶型。OK， 咁就係75個平方，3房2廳1個洗手間嘅。戶型台呢度入門口咧，佢有一個直廳嘅設計啦，旁邊佢有客飯廳，廚房咧做咗個 U 型嘅設計嘅。跟住入去咧，分別有3間房同埋1個客廁。OK， 咁我哋而家去示範單位睇下先啊。入門口左手邊咧，佢有一個鞋櫃位，跟住咧就到佢嘅飯廳位啦。前邊就係佢嘅客廳。首先睇一睇佢嘅廚房先。廚房咧相對嚟講比較闊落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到個雙門雪櫃喎，跟住有一個 U 型嘅設計啦。咁有一個窗嘅。OK， 咁我哋再向前行咧，就係佢嘅露台位啦。露台呢個方向咧就係西南偏西，呢個方向係西南偏西嘅。OK， 咁睇一睇佢啲房同埋洗手間先。右手邊啦，呢間係嘅客房啦，係啦，咁擺咗張雙人床拍埋個窗度，跟住咧做咗個書台，咁旁邊有個衣櫃嘅位置，跟住對面咧就係佢嘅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咁係一個明窗嘅設計。旁邊咧就另外一間房，咁呢間房咧佢都擺咗張單人床，跟住有個書櫃，有一個書台位。旁邊呢個咧可以做個細嘅衣櫃。OK， 咁睇一睇佢嘅主人房。主人房佢就擺咗張雙人床啦，咁做咗個3邊落床嘅。咁旁邊呢個我入門口呢個位置咧，佢就可以擺個2門嘅衣櫃喺呢度。而家咧就同大家睇一個86個方3房2廳2個洗手間，擺咗家私嘅示範單位。
OK， 咁而家咧同大家睇一個101個平方4房2廳2個洗手間嘅單位。咁呢一個咧佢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嚟嘅。OK， 入門口咧左手邊就係佢嘅客廁啦。一個明窗嘅設計嘅洗手間啦。跟住右手邊咧就係佢嘅鞋櫃位。OK， 鞋櫃位。咁再向前行咧，就係佢嘅客飯廳啦。橫廳嘅客飯廳有一個好大雙開門嘅露台嘅玻璃窗。我哋首先咧睇一睇佢嘅廚房先。喺佢嘅飯廳位旁邊咧就係佢嘅廚房啦。咁佢用咗一個 L 型設計嘅廚房。OK， 呢個橫廳咧嘅特點咧就係佢嘅露台好大啊。呢個露台佢嘅方向咧就係東南向嚟嘅，東南向。OK。咁啊，對面咧就係佢嘅客房啦。第一間房呢間房咧佢就做咗個開放式嘅設計。咁啊，示範單位嚟嘅呢個。旁邊咧就係佢第二間客房。OK， 咁我哋再向前行，經過咗佢嘅客廳位之後咧，分別係佢第三間嘅客房啦，同埋對面嘅主人房。主人套房 ，OK， 主人房擺咗個雙人床，做個3邊落床，旁邊預留咗一個衣櫃位啦，跟住隔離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101方做4房咧，其實就相當之好用。OK， 咁同大家介紹完佢嘅區域同埋配套之後，亦都去實體樓度咧睇完佢嘅示範單位。咁而家咧同大家做個總結先啦。新家推嘅第6棟咧，平均價咧就10,500到11,000呢個價錢。咁相比之前嘅7棟咧，其實佢6棟係再平啲嘅。因為第7棟我記得咧佢係賣緊11,700、11,800左右嘅價錢。OK， 管理費咧就係2個9全包嘅管理費。因為有啲項目啊，其實佢除咗管理費之外咧，佢有啲公攤嘅電費係啦，每個月都要交嘅。咁呢度就係佢全包嘅2個9。而家咧有3個活動，我覺得咧就相當之吸引嘅。第一個咧就係佢低首期嘅政策啦，2萬蚊嘅首期，剩餘咧就銀行去供款。第二個活動啦，就係佢送一個有產權、有房產證嘅車位。第3個活動咧就係送10件嘅家電啦。咁佢有個表嘅。OK， 嗱，大家如果對呢個項目想了解更加多，或者想實地嚟睇樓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或者打電話俾我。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差唔多啦，大家咧亦都可以點讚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下次再見，拜拜。